香港同胞到大陆旅游，欢迎陌路人到香港旅游。五一假期的时候，或者说你现在还有时間去旅遊嗎？假期嘅肯定未有。各位朋友仔，我哋已經由西九龍坐高鐵順利到咗廣州南站啦。今日唔使煩，等我帶住張 CMHK 5G 一卡兩地，帶你哋北上順德揾食。唔講咁多，依家我哋 call 車出發。到啦，就係呢間順德莫氏雞煲，真係冇介紹錯，排隊嘅人多到呢，排緊隊嚟煲下劇打發時間先。好彩我用緊中國移動香港 5G 一卡兩地，兩邊數據一齊用，唔使換卡，自動漫遊，數據兩地共用，仲要夠快夠順，煲劇碌片都完全唔窒，排幾耐隊都唔怕悶啦。終於到我啦！你哋睇下個雞煲，試下順德呢度用嘅冰鮮雞先，同香港食開嘅冰鮮雞口感真係兩個世界。藥膳湯底香到離晒譜，食一啖鮮味同藥材香味一齊湧上嚟，真係正到冇朋友。不枉我哋特登喺香港搭高鐵過嚟食。頭先老闆仲話佢哋用凍雞添，但你睇下後面都係走地雞，仲有自己種嘅菜，擺明係新鮮到痹嘅農家菜格局。唔怪得咁火爆啦！食飽飽，今日順德莫氏雞煲探店任務完成。記住重點，無論係嚟順德探隱世美食，定係成日香港內地兩邊走，用中國移動香港 5G 一卡兩地真係好方便㗎。下次大家北上揾食，記得帶定呢張神 plan 傍身，依家申請仲可以免2個月月費。優惠做到2026年5月6日，想同我一樣咁方便，辦理手續好簡單，跟住熒幕上面嘅步驟做，輕鬆搞掂兩邊通行，